而家有咁咪可以有幾多個人上啊？一個人只可以容許一個人。係啦係咪政府嘅安排就係話你呢個單位只有一個人可以上樓？唔係政府唔同我哋講，我同佢講，我都打咗好多電話去問政府，即係話你同業主溝通，只係業主冚就品，業主係合手冚，仲要指明係我仔，因為我仔係簽咗租約嘅同佢。即係你都唔可以，就係咁樣講。唔俾。唔係因為佢嗰個程序咧，就係要業主同意同埋業主交名單嘅。咁啊業主就交咗我個名上去。咁其實咧，我哋冇話語權嘅，係啊。咁亦都同一會一社工溝通過啊。咁佢就話個程序係咁嘅，佢冇辦法改變。咁而家我哋無能為力咯，佢只係可以一個人上17樓，我哋可以攞到乜嘢啫？我哋都攞唔到嘢，我都唔知點算。我覺得好慘啊！我哋咧住喺度咧又交足租，我哋冇欠過佢租喎，亦都冇同佢嗌過交，佢就係覺得我哋攞咗佢啲錢，我哋都無助嘅，根本就咁唔知揾邊個人。尤其是我即係就嚟70歲啦，我真係希望攞翻我自己啲嘢。我屋裏邊係全部我嘅嘢嚟嘅，我都唔明點解政府都唔幫到我哋，一會一社工又幫唔到我哋，個業主又唔肯俾我哋都無能為力，根本就唔識點講。